佛識成就佛已經就有咗呢一個力量啊，有咗呢一個功德，就係講佛嘅功德力量，永無止境嘅，唔會停止嘅，唔會停止俾你哋嘅。呢個重要啦，舍利弗，呢個就係佛嘅智慧啦。舍利弗係智慧智慧第一嘅喎，所以呢就係呢個就係佛嘅智慧啦。不需復說，唔需要再重複講咁多次嘅，你生起呢個智慧嘅，不需復說，你打自己嗰度生到嚟噶啦，呢個功德生到嚟噶啦，不需復說。所以這何點解呢？佛所成就第一稀有難解之法，就係最難解就係呢度啦。你成就未？佛識成就咗咯喎，你打呢度去成就啦。佛講乜嘢噶？點解會解到咁噶？第一難解，真係難解咯。呢個做咩你會成就嘅呢？梗係啦，無量無邊未曾有法，佛呢識成就咗啦，成就到永無止境噶啦。所以就係喺呢度呢，就叫做佛嘅功德嚟噶啦。哇，係智慧嚟噶啦，佛慧就喺呢度啦，就唔同如來嘅智慧咯。如來智慧就係講空間嘅喎，如來智慧而家分別喺邊度啊？分別係佛嘅智慧同如來嘅智慧就唔一樣啦。如來智慧係你自己生起嚟嘅，就叫做如來智慧啦。而家佛慧呢就講實噶啦，因為出現咗嘛，佛喺呢度呢就無形中就現俾你啦。點樣現呢？成就嗰個難得之法，為佛與佛乃能夠眾諸法實相，你同等嘅呢個平等法嚟嘅。平等呢，你聽到嘅呢，你係佢個地位嘅呢，我哋大家平等，你咪聽見我講嘢咯。嗱，我講緊乜嘢啊？你知啦，你要去會意啦。你會咗個意呢，我哋大家都喺度平等咯。為佛與佛乃能夠盡，我哋啫企到呢一個位呢，同佛講乜嘢嘅呢？就喺呢度。諸法實相，咩叫諸法實相啊？夠盡呢個就係究竟講到俾你聽晒噶啦，呢度就現出嚟噶啦。你就入咗實噶咯喎，諸法實相就入咗實噶啦。唔好成日都永遠開權顯實，開權顯實已經顯噶啦。呢度佛識成就啊嘛，第一稀有難解之法已經解咗俾你聽啦。咁你就喺呢度夠盡呢個諸法就係講實噶啦，唔係講虛妄嘅，唔係講空間噶啦。而家就轉咗嚟講實嘅，入實咯。你哋入實未啊？如果你入實咪喺個實嗰度咯，實法嗰度咯。實法就咁啊，所謂諸法就係講如是相啦。一相一種嘛，一相一種咋啦？就係講呢個一成嘅法門嗰度嘅。如是相，如是性，如是體，如是力，如是作。呢五種呢，就係你就出現咗世間啦。你有相，有性，有呢個體。你有體呢，有呢個體力呢，你就要去作噶咯，去做噶咯。做咩？你要做正有呢個因緣嘛，造成啊嘛，好似起屋一樣啊嘛。呢個佛種從緣起嘛，你個佛種唔同呢個緣起去作啊，咁你點樣收啊？你就用呢個體力作喎，性相體力作喎。佛力俄施喎，性相體力作喎，無邊喎。咁你就行因呢就係去做啦，造成正有啊嘛。以往講嘅係無自性噶嘛，而家你咪用你嘅自性去做咯，做成有咯，有佛可成咯，就喺呢度啦，就講實相噶啦。實相我哋而家我哋呢啲菩薩呢，就去做實噶啦，充實自己。點去充實啊？響個法門嗰度充實咯。咁樣呢，就行呢個因先啦。行呢個因呢，行因緣嘛，佛種從緣起嘛。嗱，呢個有緣咯。我哋嘅佛
種子就喺呢一度起噶啦。咁樣講個因緣起咗啦，咁樣呢，慢慢去做呢，正感到個果位嘛。你感到個果位，你正會成佛啊嘛。咁你就喺呢度講，哇，報到你嘅，報到俾你呢，呢個功德報到俾你嘅，你個力量功德報到俾你呢，就自知當作佛，就喺呢一度呢，你就有講功德力啦。咁你都唔喺呢度嗰個因緣造作佛種從緣起呢度做，你點樣有得呢個果報啊？感到呢個果位，呢個報俾你啊？報唔到俾你喎，你想成佛都好難喎。呢個究竟諸法實相嘅喎，要你自己嘅因緣去作嘅喎。從呢個因緣種子嘅喎，唔係外間講個虛妄嘅喎。哇，講成日都講無自性，無自性咩？我哋無自性啫，但係我哋而家因緣體力作到出嚟啊嘛，用人力相力體力去做嘛，好似起間屋咁樣，用沙灰啊石啊起到一間屋，我哋都係一樣，用我哋嘅體性上體力去作到呢個因緣種子，就生到呢個佛種啦。佛種呢，你喺呢度行到你個因呢，你咪有呢個感到呢個果位咯，呢個功德嘅報嚟嘅。功德報呢，你咪可以成佛咯，自知當作佛嘛。咁你幾時正成佛啊？唔通你真係要死咗先咩？而家我哋就要做呢個因緣種子，做咗呢個功德呢，就帶埋呢個功德呢翻去見佛，就係咁講啦。咁我將來我哋都要入滅噶嘛。我哋而見下呢個就叫做涅槃法嘛。涅槃法你響度安樂啦，就叫做涅槃法啦。我哋呢個不過呢個涅槃呢係暫時性嘅啫，暫時性講涅槃嘅啫。實在咪又係冇嘅。不過我哋世人呢就叫做安樂法，呢個涅槃就叫做安樂法啦。將來呢，我哋見佛嗰陣時呢，就係真正噶啦，嗰陣時就見佛啦。而家呢個涅槃呢喺呢度呢，咁你知道咗咯，你就要入滅噶咯。你永遠唔入滅你就唔好顯出嚟噶啦。等忍一乘法分別說三啦，忍一乘就係呢個實相啦。咁我哋咪入滅咯。如果我哋入滅，有邊個睇到啊？我哋本身入滅嘛，你企喺個法嗰度入滅嘛。時時將一乘忍咗去咯，咁就要我仲常住世間噶，不過你哋雖近而不見啫嘛。我雖是涅槃，是亦非真滅，就係咁啦。係噶喎，咁你有冇佛嘅智慧呢？咁樣你咪係佛咯，成咗佛。你估成咗成尊佛坐喺度啊？我成尊佛係智慧佛，呢個係現下嘅智慧佛，就係生起個佛嘅智慧啦。從如來智慧就見到個真實嘅佛位啦，咁樣咯，咁咪叫做自知當作佛咯。慢慢呢，你就有得受用啦。佛會俾你真正嘅力量嘅。我哋嗰個種子就喺呢一度啦，就如是本末究竟呢，就喺呢一度咯。取要言之無量無邊未曾有佛，佛悉成就，就無需再講啦。止啦，舍利弗，不須復說。嗱，我又要忍咗佢噶啦，而家我就要忍噶啦。咁你哋咪跟住佛一樣咯。呢個就係平等法，為佛以佛乃能救盡諸法實相。你明白呢一個呢，就係功德法嚟嘅。功德呢，就喺邊度開始呢？就係如來知見開始啦。如來知見就係你嘅自然智、無私智，就係個空間嗰度生到出嚟嘅。空間生咗出嚟就係如來知見啦。你又知又見啦，廣大深遠，深入無際嘅喎。深入去嘅喎，無量無礙呢個法呢，你就已經睇到啦，就唔會障礙你噶啦。直深入去邊度仲有障礙？
哦，冇障礙，個法度冇障礙啊！最緊要法無障礙就係咁啊，一帆風順就係咁樣啦。法無障礙就係呢一句説話啦。咁樣你有呢個力咧就出啦。呢個力咧啊，如是聖就睇力啦。呢個力無所謂，咁你有咗呢個力量，邊度怕人哋乜嘢嚟啊？都唔使驚咯。你已經喺個禪定入邊，我知道晒咯，深入無際，成就一切。哎呀，未曾有法嘅，所以我哋能夠呢個空間個如來能種種分別啦。你有呢個如來嘅智慧，種種乜嘢分別係乜嘢，乜嘢分別係乜嘢。從成佛以來啊，我打嗰度5種嘅波羅蜜嗰度啊，唉，我就已經成佛，即是到彼岸啦。波羅蜜就係到彼岸，多羅三藐三菩提，每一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都唔一樣噶。呢個係講無止境噶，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就係啦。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最重要就是這個呢個呢就層層次次都喺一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嗰度啦。每一次都係嗰度文字上就係一樣嘅，都係叫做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但係深入邊呢就唔同噶咯。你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有幾深啊？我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有幾高幾深啊？就係我自己知啦。你要嗰度有德成、瑞德、功德、令成、令立，就係呢個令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令德嗱你個功德力。所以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唔好睇輕佢啊！呢幾個字你哋個個明白冇？你哋係咁噏係咁噏，你根本明唔明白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呢句説話就係要深入無上正等正覺，睇你上到幾高就係呢個啦。你有自己個空間㗎嘛？唔通你日日都做你嘅嘢，做咗冇停起上嚟睇下部經，思維下乜嘢叫如來智慧呢？就係你個空間嘅思考啦。比比皆是，咁你就思維到出嚟啦。點樣去思維呢？咁你就文字上，文字再解入文字，文字再解入去就比比皆是，就叫做令住啊！住喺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個書啦，就係令立令住，就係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日生啊，有瑞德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有德有成有當得啊！你又令成立，你又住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就係呢個嘅分別啦。咁樣呢，你就知啦。你要將呢個如來嘅空間智慧，你正能夠知噶，唔係咁簡單噶。所以你正回到呢個佛嘅意。咁你個菩薩法呢，點樣化你入去呢？哦，你個菩薩個位你都未有，咁我教曉咩啊？你個眷屬600眷屬，恒河眷屬都黐喺你度，咁你點樣化入去啊？先救你本身先嘛，你本身個菩薩位，你知道晒，咁你嘅身淨有菩薩可以化噶嘛？你都化唔到，你點做菩薩啊？咁你做唔到菩薩，咁你又點同佛你通呢？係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就係咁去生嘅。佢講嘛，靠菩薩呢件事啊嘛。如果你唔知啊，但教化菩薩嘅事，教你點樣化入去做菩薩。哦，你唔知啊？咁你係咩弟子啊？就唔承認你係佛嘅弟子咯喎。哦，呢個你要明白喎。
咁你點化入去？咪經文嗰度化入去咯。點樣湧出啊？點樣生出啊？佢教緊你個眷屬啊？點樣響世間出現啊？咁啊教你，就等你轉菩薩身啦。呢件事幹呢，點樣教你化入去？咁你正知道嘛？喺嗰個從地湧出嗰度，同埋如來受量品嗰度層層次次都有講嘛。所以先化你個菩薩先，就係化咩啊？幾多萬億個眷屬都係附喺你嘅身上啊！咁你明白咗？原來呢個眷屬，原來菩薩就先化咗自己係菩薩先，就教化咗你自己先。你身上個眷屬就係呢啲，你嗰啲善啊，你身上嗰啲細菌啊，都轉去做善啦。呢個咁樣善就教咗你做菩薩咯。先教呢個菩薩法俾你先嘛，咁教曉咗呢個菩薩法落，咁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又再生起咯，又再生起呢，咁你又會到啦。因為你時時喺個空間嗰度思維啊嘛，個如來智慧，個空間嘅智慧你都唔生，唔喺個經文嗰度生出嚟，咁你點啊？點轉菩薩啊？連你個法身菩薩身你都未學曉呢一件，點樣化你個菩薩啊？呢一件事啊，但教化菩薩呢一件事，點樣教你轉入菩薩個位啊？你都唔知，咁你叫咩佛弟子啊？你都生唔起啊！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無上正等正覺。嗰個覺者就係菩薩啦，咁你有冇發覺到呢？你而家有緣啊嘛，有緣你應該做到菩薩俾你咯，咪為要覺咯。咁你個緣覺位你都唔知道，呢個就叫做教菩薩法，先轉你家機，教好你自己。係一位菩薩啦，咁你就有咗地位咯。你係地前菩薩都得啦，第幾地都得啊，七地八地十地都得噶啦。你就咁樣跟住上啦，跟住上呢，就喺空間嗰度知道啦，如來嘅智慧通到入去啦，咁就與佛相應咯。如來智慧不久就變咗佛慧咯，佛嘅智慧咯，咁樣通上去，咁你咪解到咯。咁樣乜嘢叫做諸佛啊？諸佛係代表佛嘅啫嘛。咁你本身佛就世尊，就係本身佛，如來就係空間佛啦。咁你三種佛你都未分得開，我哋要咁樣去思考。原來呢個如來空間佛嚟嘅，冇人睇見嘅。你一講起法上嚟嘅，空間佛嚟啦，就係生起呢個自然智無師智啦，就空間佛嚟助你啦。所以你講法就有佛嚟助你噶，喺個空間嗰度嚟助你嘅。咁你咪可以做代表佛咯，代表諸佛咯。呢個就代表啦。化你嚟做代表嘅，咁你本身佛係邊個啊？本師係邊個啊？釋迦牟尼世尊咯。咁樣你就一層層次次咁樣轉入去，一味喺個經藏嗰度思考。呢個法就係咁噶，咁你咪慢慢你咪明咯。所以你哋就須勤而不見，我就要入滅啦。你都冇發現呢件事，你都冇睇見。佛話我喺你度嗰面前，你又睇唔到，就係你哋自己睇唔到啫。你發覺到你就已經現喺你嗰度噶啦，已經喺嗰度出世啊嘛。
佢為嗰啲菩薩出世啊嘛，教化你先。然之後原來你又知道咯，哇！又見到咯，我先開你隻眼先啊！開咩啊？開你個智慧先。佛就要你呢個就係為呢件事嚟出世咯，要你先開個佛知見啦。你開咗呢，跟住呢，我清醒啦，悟俾你啦，咁佢示悟俾你啦，咁你是覺得呢度咁樣咪入咯，咁你入佛道就係咁入噶啦嘛。佢就係為咩事幹？為咩事幹？俾你現俾你，就佢就出現於世，諸佛就出現於世，代言人啊！呢個代言人啊，你要負起如來責任嗰個代言人啊，佢撳住你個頭嚟交代你噶，但係你哋個個都唔肯發呢個願。呢個願力嚟嘅，咁佢就俾你啦，個空間嗰度就俾咗你啦，唔係你哋呢啲凡夫人、平凡嘅人，乜嘢嗰啲啊，仲盡思共度量都不能知佛智，就係咁樣咯。呢個呢，你就要慢慢去度，慢慢去度，要邊個人應度到啊？隨諸菩薩信力堅固嗰個，真堅固，信念堅固啊，信到十足啊，信到100%啊，一啲漏罅都冇。呢個係無漏不思議法嚟噶嘛。如果你咁樣，你都漏咗去咯，你點樣思議到啊？無漏法啊？你時時都漏罅噶喎，呢個係無漏不思議法嚟噶喎。咁你漏罅點樣漏啊？人哋法會講法，你又唔去，又漏咗咯。佢去愛示現俾你睇，你又唔行，又錯過咗機會。錯過機會就係叫做漏咗去啦。本應該我哋一集合嗰陣時，如來就嚟啦，助我哋講法嗰陣時咧，就俾你知嘛。但係你又唔去喎，係你自己個漏啊！呢個就呢個漏法，無漏法。乜嘢叫無漏法？就係不可思議咁樣啦。你哋時時都漏咗去哦，漏咗你點睇到啊？你唔好漏，有機會人哋有就行咗呢，你入實嘛，入實佢佛會示現俾你噶嘛，樣樣你喺個法嗰度思考嘛，樣樣你都思考到嘅，係咁樣個問題啦。法師講你哋解俾你哋聽啊，解咗你哋啲馬騮仔啊，解咗你哋就上樹咯。呢個係咩意思啊？最好解啦，你得解嘅呢？如果你得解嘅，你咪唔會綁死喺嗰度咯。你成日綁死喺經文嗰度啊，綁死喺經文嗰度，你解唔到出嚟啊，就係你嘅綁啦。而家一解咗俾你知道咧，哇，個個都跳上嚟咯，跳上邊度啊？馬騮仔咪跳上樹咯，佢咪要呢個大樹咯，跳上嗰棵樹嗰度啊！你嘅根性係咪個個都自由自在咯？就係咁樣解啦。你就唔好解咗話，又唔得解啊！要解，你解明咗咯，個個都明白啦，就唔使綁死喺嗰度嘛。陰公個個綁死晒嗰度，都解唔通。咁嗰啲馬騮仔點跳上樹啊？跳上樹就有樹根嘅啦嘛。樹根就各人有自由自在嘅發展啊嘛。慢慢你成佛啦。你唔明白呢個意思，你又唔識解啦。解咗你就上樹咯，好啊，最好有得解啊！解咗又唔使綁死我啦。我哋自由自在，跳上樹，擒高擒低都任你啊，幾自由自在。觀自在咯，嗰陣時就唔同樣咯個解法。你唔好食古不化啦。如果你成日食古不化呢，
就着咗個古代個古佛嗰度去咯。幾耐呀？係咪着嗰邊去呢？咪叫做食古不化咯？點化你呀？你一味着咗個古佛嗰度去，以往無量阿僧祇劫，你點去通啊？通唔到你點樣化？所以你就唔好永遠就食古不化，要體化。你哋都唔體化，樣樣都要體化嘛。所以叫你哋唔好執着，體化，你又唔化你又唔入得咯。你一味着咗個古佛，以往係咁樣你就食住呢個古不化啦。你食古不化啦，就係咁嘅意思啦。個序品有講啦嘛，頭一段就講世尊啊嘛，爾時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嗰個就講到係方便品嗰度係咯。而家我講翻前邊嗰度你就明白咯。所以點樣你化呢？文殊師利啊，嗰個序品入邊講第二段嗰度啦，就要叫你哋演一套戲俾你哋睇咯。點樣演戲啊？就係講日月燈明咯。日月燈明，你哋明唔明呢？就喺呢一度嚟啦嚇。佢就第二段演一套戲俾你睇。而家我哋演緊戲啦，就係講話爾時文殊師利與彌勒菩薩摩訶薩及諸大士，善男子，我如我為犬嗱。佢講金佛咯，唔好講咁遠啦。而家係講金佛啦，就開始做戲啦。金佛世尊欲說大法嗱，而家我要講大法啦。乜嘢叫大法啊？雨大法雨，我吹嘅係咩啊？我灑落嚟嘅係咩啊？我灑落嚟呢個係大寶蓮花個雨嚟嘅。哎喲，你聽真啲啊！點樣入去啊？就係教你入咯。你就知道係點樣入咯。吹大法螺，吹大法螺，哇！我吹出嚟嘅，你哋聽唔到噶。如果佢有講嘛，諸善男子啊嘛，善男子及諸大士啊，你又聽到啦。你睇下你企喺邊一度啦？企度我做緊一套戲俾你睇啦，就係呢個序品嗰度放演噶啦，做戲噶啦。而家做戲你哋就要睇噶啦，睇下邊個曉睇啦。如果咧聾人就不怕雷噶啦。如果嗰啲咧識聽嘅咧，哇！你驚咯，震添啊！你聽見震添啊！聾人唔使驚，法師話聾人唔怕雷嘅。而家咁樣咧，做戲啦，開始啦。今佛世尊欲說大法，語大法語，吹大法螺擊大法鼓，演大法儀咁呢幾句你知係咩嘛？係咩嘛？我個法語大咯，大到大寶蓮花咁大咯，吹俾你聽噶，聲噶。咁我講嘅係咩話？你而家記知啦。擊大法鼓呢個法鼓唔同第樣噶。我敲出嚟咧，你哋震嘅。如果邊個聽唔到嘅，咪震咯，驚震驚震四面嘅，就係咁啦。我演呢個法儀俾你哋睇。喂，乜你咁講噶？你咁講我就唔敢聽咯，你咁講，諸善男子我於過去諸佛曾見此水，呢個諸佛呢已經見過噶啦，佢已經見到呢啲事幹噶啦，曾經見過噶啦，所以佢正曉講嘛，唔見過唔知嘅點會嗱？放絲光焰，佢向住你哋放光噶嗰啲光係照響你哋善男子，照響你哋嘅大士嗰度。你哋係咩啊？你係咪大菩薩啊？大菩薩睇到啦，就照到俾你啦。唔係講話照咗世間呢啲嘢噶，我哋照出個法境界嗰度噶。而家講就係
咁樣就激啊，向緊你哋演大法兒噶啦，即説大法嗱，要講大法噶啦。嗱，佢一表演呢啲咁樣嘅咧，咦嗱就係大法啦。是故當知今佛現光亦復如是。以前咁樣咧，今日我哋就係照翻咁做啦。而家我哋又係咁做噶，欲令眾生嗱，令到你哋呢啲咧，咸得聞知一切世間難信之法，使到你哋呢班啊，喺個法會度呢一班啊，佢就要演俾你睇啦。世間乜嘢叫做世間難信之法啊？就要令到你哋知道啦，咸得聞知嘛，令到你哋知道嘛，乜嘢叫難信之法啊？我嘅大法古演大法而吹大法羅噶，咁樣你哋聽好好啊。你唔聾人就不怕雷嘅。故言斯誰諸善男子，如過去無量無邊不可思，阿僧祇劫，以時有佛，個佛叫咩啊？號又叫做日月燈明。日月燈明點明嘅？日月黐埋就係明燈嚟嘅，佢向你放光係咪明啊？咁你向你放光講咗俾你聽，你就明唔明啊？就係睇你哋自己啦。我嘅係大法語嚟嘅啫，咁樣灑俾你哋嘅咧嗱，咁你哋明唔明啊？佢係如來啊嘛，日月燈明如來，乜嘢叫日月燈明如來啊？咁樣你就喺嗰度睇翻嚟嘅，如來咧就係個空間嗰度嘅，空間嗰度講到嚟啊。咁你哋咧應供，咩叫應供啊？應供就係你應該聽嘅，你應該聽呢個法嘅。咁耐嚟你都唔做應供啊？咁你供咗喺邊度啊？供咗喺第二條路去咯。我哋應該係供，就係供世尊諸法日月燈明如來就係咯。正遍你都知啦，我呢個正法咯。正遍你都知啦，明行足，你個明，你明你就有得行嘛。咁行得嚟你正會具足嘛。你呢個10號你就明知要講咩啦，善逝世間解。咁你就知道咩叫善逝世間解，你喺世間已經知道啦。知道咩叫善逝，咁你仲去懵閉閉？哎呀，我要做咩大善事啊！哇，我要做善啊，做善事啊，我積善啊，特別有好報啊！做善善有善報啊！嗰啲咩唔係噶啦，我哋呢個上咗個境界，呢個善呢就平等咯，又冇咩叫做善，冇咩叫做惡咯。我哋已經喺平等法上邊啊嘛。你個平等法上邊咧，你喺世間咧，你要明白麼？你世間解唔解到呢個善逝，就係咁樣啦。叫你哋解明白，你個善，原來咁嘅。咩叫善？咩叫？我哋係平等法，冇嘅。我哋嘅善已經逝咗，就逝字咧，即是冇咗啦，行過咗啦，人哋講話逝世，呢個人死咗咯，咪叫逝咯。咁你而家我哋呢個世間呢個善逝，我哋個善已經死咗咯。我哋明白嗰個平等法咯，喺世間嗰度解到呢個平等法，我哋嘅善已經逝咗去，即係個善已經死咗。你冇惡意，邊度有善？我哋係平等法嚟嘅，大家平等嘅。我哋上到嗰個境界呢，我哋啲菩薩大家都平等嘅。你就話：哎呀，我要行善啊，我要做善事啊，我要積福德啊，我做善事先正有福報㗎。咁你就解咗世間嗰度去啦。我哋嘅菩薩嘅境界，我哋呢個10號呢已經上到咁高㗎啦，明白呢個道理㗎啦，明白啊嘛，正遍你都知啊嘛，明行足啊嘛，嗱，你知道點樣去行咯。明行足咪點樣去行？你咪呢個意思咯。你就係無常事啦。佢呢個日月燈明佛啊都要對嗰啲及諸大事啊嘛。佢話同你大事講噶嘛。咁你係無常事，你咪聽到咯。呢個無常事就係
企到無常時個位嘅啦，已經明白嘅啦。所以佢話同你哋講嘅就係諸大事啊，就係呢個無常時啊。你哋企到呢個無常時嗰度呢，你咪有呢個十號個名咯。調御丈夫嗱，你調伏咗你個大丈夫相咯。哦，佛有大丈夫相嘅喎，你已經調伏咗咯。你唔係世人嘞喎，你係大丈夫相咯。啊，呢個十號就係調御你自己個大丈夫相。天人師，你又做咗天人嘅師傅咁樣咯喎，天人嘅師喎，有佛啊，稱得佛，佢哋天人就稱你做佛噶啦，世間嘅尊者啦，啊，世間嘅尊者啦，嗱呢你個十號你咪拿到嚟咯，呢個十號你都拿唔到嚟，咁樣你成佛都係靠十號噶喎，你就唔好解咗嗰個外出嗰個十號，淨係讀個名啫喎，你唔明白個義理喎。而家我演大法義啊，就係要演呢個法義俾你睇，我就吹大法、羅擊大法鼓，就係咁樣啦。咁你咪接住佛嘅光去咯。我放光啦，而家你仲唔知啊？呢個就好如哦，你講乜嘢啊？世間難信之法就喺呢度啦。根本你信咗就唔難嘅啫。佢話過去無量無邊不可思議，不可思議就要你知道啦，不可思議啦。哎呀，咁得意嘅咁樣啦，就要講到喎啦。啊，演咩嘢啊？佢話呢個就叫正法啦，演正法咯。哦，初善、中善、後善啊，你就唔好拿世間嗰啲啊，咩初善、中善、後善啊，你初學嗰陣時啊，你就要學呢個善咯喎。啊，最尾呢，啊，你又知道咯喎。哎呀，點樣叫積福啦？後善呢，而家你知咯，知晒啦。呢個善呢，呢三個善你都要除咗佢咯。初善、中善、後善，佢叫你善世間解嘛。你喺世間嗰度，你要知道呢三個善，你都要將佢抹殺佢啊，將佢死咗佢啊。咁你就明白咯。我呢個初善、中善、後善係咩嚟嘅？其心願，你睇幾心願啊！哇，乜你講到咁㗎？我哋唔使做善啦，唔係唔使做善，我哋做嘅係發出嘅，我哋係一成菩薩，係佛嘅慈悲，用慈悲去做，唔係用世間嘅講啊！哎呀，善惡啊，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啊，嗰啲喎。所以你初學嗰陣時，哎呀，做啲善事啦，積啲善，初善、中善、後善就係咁。佢個義理好深嘅，你解到點都得嘅。但係我哋菩薩嘅呢，已經呢明白咗啦。我哋就做嘅呢，就係慈悲，我哋用慈悲嚟恰佢呢個初善、中善、後善啦。咁樣將佢善逝啦，呢個善呢就冇咗啦，個善呢冇咗啦。咁樣你睇下幾深遠，你點去解啊？難信之法嘛。嗱，其餘巧妙，咦？佢入邊咁多巧妙嘅嘢嘅喎，仲有好多巧妙。不過而家呢，演一啲俾你睇嘅啫，曇花一現演一啲嘅啫。我係用曇花一現啊，演一啲俾你睇㗎啦。純一無雜，冇第二樣嘅雜嘅，立雜冇嘅。我講嘅係正法嚟嘅，我講嘅係我而家耍嘅係與大法語嚟嘅，所以唔好講第二樣噶啦。我純一無雜噶啦，冇咩立雜嘢噶啦，淨係一成嘅啫。我哋講出嚟就係講嗰個法嘅境界嘅咧。而家就係最俾你哋睇下，做呢套戲，最就即係做翻呢套戲俾你睇下。有今佛就係而家噶啦。唔好講以往古佛啦，你唔好古不化，具足清白，梵行之上。嗱，我哋已經全部洗到乾乾淨淨，我哋嘅頭腦又好，乜嘢都好，我哋向住呢個世間難解之法同埋難信之法向嗰邊行噶啦。咁啊，嗱，你哋求聲聞者，你哋會唔會意啊？你個聲啊，聽唔聽到啊？聞唔聞到啊？係咪你自己聞㗎？係啦，就如是我聞，你哋啲聲聞者就要聽咁嘅法啦。嗱，應說四諦，呢個四諦法唔同咩生老病死㗎啦。你上咗呢個境界就唔同咩生老病死㗎啦。我話呢個叫做究竟嘅安樂。
我哋得到呢個法嘅呢，就唔同解咯喎。我哋已經入咗呢個佛嘅境界嚟嘅，講你呢個境界嘅，佢教緊我哋噶嘛。所以呢個就係究竟啊，我哋個究竟涅槃就安樂啦。嗱，你哋求乜嘢啊？求辟支佛，你都要劈晒乾乾淨淨啊！支末啊，你個支末你都要清清淨淨啊！咁樣咧，我就同你講呢個十遇因緣法。十遇因緣法，乜嘢叫十遇因緣法啊？唔係往昔嗰啲啊！你唔好解咗講咩三乘啊、中乘啊、大乘啊、無明滅啊嗰啲，唔係解嗰啲啊！而家我哋解入個境界入邊嘅，為咩啊？為嗰啲菩薩。嗱，菩薩聽咩嘅咧？就波羅蜜。呢個六波羅蜜就到彼岸嗰個波羅蜜喎，唔係以前嗰菩薩嗰六道嘅波羅蜜。我哋呢個波羅蜜咧，就要會令到你知道乜嘢叫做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知道明白咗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正會成就啊嘛，成就你嘅智慧啊嘛。你嘅智慧咩咁差嘅咩？我就要令到你成就你嘅智慧啦，成就你呢種嘅智慧嘅心智慧啊！咁仲而家講起似復有佛，嗱，好多個佛嘅，亦名日月燈明。嗱，你哋跟住去嘅咩？跟住你咪又係呢個佛。嗱，你明咗又係日月燈明佛，佢明咗又係燈明如來咯。每個名就個名大家都一樣嘅。我明咗，我又係日月燈明；你明咗又係點？一個傳一個啊嘛，好似點個光咁啊！我點起啲盞光啦，好似你揸住個蠟燭咁。世間講嗱，我比喻一個比喻俾你聽，好似你揸住個蠟燭，我開始點，我點明咗啦，我個火咧就接俾你啦。你就點俾佢，佢又點俾佢，咁樣跟住嚟窿中都係一樣噶啦。咁樣一人揸住一個蠟燭都係會着啦。你傳俾佢，佢傳俾，咁樣根本你一明白咗，你就係日月燈明佛啦。佢明白咗，佢又日月燈明咯。佢明白又點明俾你噶嘛？咁啊嘛嗱，你一個明一個明，咁樣我哋係咪同埋啊？皆同一字啊，就係同埋一個名字啫嘛。大家都係一個名字。你明就一樣啦，但係你唔明嘅呢，點樣一樣？我哋同埋一個姓啊，有同一姓。咩叫同一姓啊？嗱，呢個姓叫做波羅墮。咩叫波羅墮？就係叫利根啊。法師解呢個就叫做利根啊。利根者大家一樣啦，我哋大家都同埋啦，又同一姓啊，大家都姓咩？姓個能者咯，能者咪釋迦，釋迦咪能者咯，大家都係釋迦，大家都叫做釋迦喎。呢個同姓啊，我哋同姓啊。嗱，你又係釋迦柯蘭啦，佢又釋迦須菩提啦，佢又係釋迦目犍連啦，佢又釋迦迦葉啦。全部都跟住一樣噶嘛，利根嘛。明白咗就係點明咗俾你啦，係咪？咁樣大家都有呢個日月燈明個號啦，大家個號都係一樣噶啦。你哋要知啊，微辣當知啊。初佛後佛都係皆同一字噶啦。如果我而家愛成佛啦，我都係叫做日月燈明嘛，你都係叫做日月燈明啊嘛。你初成佛。而家你聽到，你就係初佛。將來你又係呢個叫做同一名字。第日我又同咩名啊？我又同叫做本師釋迦牟尼佛咯。你將來成個能者，你又係釋迦咯。佢又係釋迦，你又釋迦一樣。而家你明咗日月燈明，佢又係日月燈明，你又日月燈明，我哋大家都一樣，就係咁啊！佢而家講個一樣咧，講到最尾嗰一尊啦。最尾嗰一尊講，而家我哋即係比喻咧，而家世間比喻俾你聽。我而家要成眾生要比喻得解嘛。嗱，我而家將個比喻又解俾你聽啦。比如我係最後一尊嘅，前邊嗰啲去晒啦，去晒個明咗就去啦，明咗就去啊。咁你自己都係最後一個
明白嘅你咪又係一樣。你企喺而家我而家接到《妙法蓮華經》咯，咦嗰個呢個無量義啊，無量義處三昧我入咗啦，無量義處三昧我已經入於無量義處三昧啊。咁你明白呢度啦，你咪又係跟住上。咁你排到第幾你唔知嘅喎，你可以排你第幾，你最尾一個啦。2萬中你最尾一個啦，可能你係2萬之中成佛，你唔係最尾一個呢。咁你嗱，我係第21,100，咁你呢就係11000第200，佢就11000第300咁樣嘛。我哋成佛，而家我哋點知啊？我哋將來成佛，我哋都可以記喺呢度講噶啦，講我哋係第幾號噶啦。我哋而家就唔好講第幾多號，講最尾一尊呢，都係同樣一樣名噶咋。咁又再演翻出嚟俾你啦。呢個就係難信之法啦。日月燈明佛佢未出家嘅時候呢，佢就有一個意念啦。佢個意念呢，就係向佛啦，學佛啦，好似你哋啲人一樣。哎呀，我學佛，你哋都要跟住嗰啲8條道路去做事幹噶嘛。8方喎，你都要跟住。佢話喺未出家時有8王子喎，有8王子喎，就8個王子都係佢嘅道路嚟嘅。你要從善意去聽啦，你有呢個無量義你去聽啦，你有呢個大寶蓮花嘅意喎，已經你有咗嘅咯喎。你要增加你嘅意識啦，你又最緊要除咗呢個疑啊，唔好響個疑問嗰度啊。所以你呢個8條道路呢，就係教化你點樣呢？有意就要善意，又係要無量意又要補意、增意、隨意，最緊要響意法意計埋就法意。咁你有8條道路呢，你個法意就有啦。所以呢8條道路呢，就係教化你嘅。佢8個王子就係叫你向住呢個意思去做啦。咁你咁樣呢，你就威得自在咯。你就要威得自在咯。嗰陣時你有一個目標咗嘛，你有呢個目標，你已經知道咗有目標，就咪威得自在咯，直向冇所去噶嘛。你有冇呢個意思？有呢個意思你就威得自在。第2嗰度講以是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告舍利弗。當時呢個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呢句說話呢，咁樣佢講咩啊？佢講俾邊個聽啊？佢梗係講佢入咗三昧嘅嘢，講嗰啲三昧入邊嘅嘢俾你聽嘛。唔通會講呢啲方便咩？唔係啊，世尊講嘅嘢即係講嗰啲三昧，入咗三昧入邊嘅事幹就講俾你聽啊，唔係講你普通嗰啲啊。你會唔會意？即使而家係教我哋教嗰啲三昧嘅嘢，三昧係咩嘢？三昧就係嗰個骨髓啊。佢講咩？告嗰啲講俾你聽，告訴你啊，嗰個骨髓入邊嘅嘢啦，講嗰個三昧入邊嘅嘢啦，你哋又要咁樣去解法喎。告舍利弗，即係佢講告咧，告即是講舍利入邊嘅舍利子啊。舍利子係舍利弗係個子嘛，個仔嘛，佛仔嘛，佢就所以講告舍利骨髓入邊嘅。因為世尊已經入咗三昧咯，佢梗係講三昧嘅嘢啦嘛。佢啱啱入到啦嘛，而家佢入咗落，佢就出定啦。
佢出定之後呢，梗係講三昧入邊嘅嘢俾你聽啦，就告嗰啲骨髓俾你聽啦。講到骨髓入邊嘅嘢呢，嗱，你要知啦，諸佛智慧甚深無量，其智慧門難解難入。嗱，講到骨髓嘅嘢呢，講到諸佛嘅智慧咯喎，哦，你要知道啦，咩智慧呢？佢個甚深無量入邊啊，幾入啊，一層層次次佢個智慧，唔係普通人嘅智慧啊，係諸佛嘅智慧啊。咩叫諸佛嘅智慧？諸佛嘅智慧犀利咯，一層層噶，有門入噶，幾咁難解啊！甚深無量個智慧，嗱，講到咩？講到入邊入咗三昧個骨髓入邊嘅嘢俾你聽喎，啊，真係難解咯，又難入添，叫你哋啲人去入，梗係入唔到啦。但係你成佛呢，就可以入啦。從成佛以來啊，嗰個就可以入啦。入去咩啊？入去個門啊！層層次次啊，幾艱難解佢都解俾你聽啦。佢個智慧有門噶喎，唔同你哋啲智慧喎。諸佛嘅智慧有門噶喎，一層門一層門一層門咁樣入噶喎，所以解法都唔一樣啦。點解呢？因為呢個諸佛呢，成日親近啲佛嘛。佛曾親近百千萬億無數諸佛，你睇佢行幾多？每一層門啊，每一個佛嘅智慧啊，佢都要係咁進行百千萬億啊！親近呢啲諸佛嘅，你諗下幾間進行諸佛無量道法，行幾多啊？行到盡噶啦！時時係咁行，時時係咁入，時時係咁解，層層次次咁樣解，叫做無量道法進行啊嘛，時時都要親近，響嗰度親近啊嘛，所以佢就一層層次次啦。諸佛就係咁樣行啦，日日係咁行，日日係咁親近佛，親近完又生。親近完又生，係咁勇猛精進去做啦。名稱普聞，哇，個個都知道呢個諸佛犀利咯。佢而家講諸佛喎，所以名稱普聞，個個都識得呢個諸佛啦。識得諸佛咩？個智慧啊！哇，呢個諸佛就犀利啦。佢成就乜嘢啊？成就甚深，未曾有法嘅。你哋未曾有一個諸佛個智慧咁深嘅，未曾有。你哋邊度揾呢個法啊？冇得你哋去揾嘅，所以佢呢個諸佛都已經成就咗咯。成就咩啊？成就嗰種未曾有法啊！你哋從來都冇嘅，冇一個有嘅啊，咁樣啦。隨意所說意最難解。佢隨便講一啲俾你聽呢，佢想講俾你聽啊，但係你哋嘅意趣呢，點樣去咗邊度啊？你哋嘅冇意趣喎，咁你哋點解啊？所以你哋解唔到你咯。咁樣你解唔到你呢，冇辦法啦。我都要用方便啊嘛。所以呢，你哋一切嘅聲聞啊、辟支佛啊，所不能知道呢。嗱，你哋個個都唔能夠知道佢嗰啲骨髓啊，骨髓入邊嘅嘢啦，就叫做舍利佛啦。一切聲聞辟支佛所不能知道佢個舍利佛，舍利就係佢個骨髓入邊噶啦，個個都唔知嘅。啊，從成佛以來，從成佛以來咁耐咗啊！嗰個字你就要慢慢去思考啦，因為個智慧嘛，
就係有5種咁多嘅波羅蜜啦，皆已具足啦。5種嘅波羅蜜皆已具足，所以講悟從成佛以來就用個智慧到彼岸啦。個波羅蜜就係到彼岸啦。種種嘅因緣，種種嘅比喻嗱，而家講俾你聽啦。我咪講呢個因緣比喻咯，要用呢個無數方便引導你哋入嚟咯。引導你哋嘅眾生，要乜嘢嚟引導啊？就係用嗰個方便啊，要用嗰個因緣，種種嘅比喻因緣講俾你哋聽啦。佢個廣大啊，講演言教啊，而家佢用到咁廣大嘅演出嚟啦，演一套戲出嚟，用個言語啊，用個方便言語嚟教你啦。咪講演言教咯。嗱，我要講咩呢？就要比喻俾你聽啦。用咩嚟比喻？用個無數嘅方便嚟引導你哋啲人啊！你睇佛幾苦心，佢成佛啊，佢就有呢個波羅蜜皆已具足嘛，佢已經有呢個智慧啊嘛，波羅蜜已經到彼岸咗咯，皆已具足咗咯。所以佢都要用呢個講演言教啲比喻啊。點樣比喻啊？冇辦法咯，咪用種種嘅方便咯，方便嚟引導你哋喎。點樣引導你哋啊？你哋都執着咗咯。點引導？就令你離開呢個執着，令離諸着，令你哋能夠啊離開呢個執着。着咩啊？你哋着咩？而家你知冇？你着文啊，文係方便嚟嘅啫嘛，文字都係個方便嚟啫嘛，一撇一畫都係一點，都係個用個代名詞嚟噶嘛，用文字都係代名詞，令你離開呢個方便，你就執着個文字啦。你冇文字你就唔知嘛。佛就冇辦法啦，用文字嘅方便你引導你哋，令到你能夠離開呢個着晒文啊。如果你着晒文呢，你點深入去啊？諸佛嘅智慧你點深入去啊？難解難入喎。而家我就用個三昧，入咗三昧嗰個方法嚟帶領你入去啦。你難入，我都要帶你入去話，我都要帶你入呢個三昧啊，令你離開嗰啲着文嗰啲嘢啊。用呢個着文就係方便啦，佢用呢個方便嚟引導你啊嘛。咁你都唔醒咩？唉，你永遠都唔醒咩？令你離開呢個諸着啦。你離開咗，哎喲係喎，我唔好執着喎。我要咩啊？我要明白咩？我要明白嗰個三昧啊，入邊啊，點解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佢而家佢起咗啦，佢得到嘅嘢嘛，諸佛就知道啦，知道嗰個骨髓入邊嘅嘢啦，難解難入嘅智慧，佢都要同你哋講啊，要帶領你哋啊。所以話你哋聲聞辟支佛所不能知道嗰個舍利子嘅，就係個骨髓入邊嘅。而家我從成佛以來啦，成咗佛咁耐啦，好啦，我就用嗰啲因緣比喻種種廣大嘅演教俾你啦，交俾你啊，要交俾你哋啊。講演言教，第一係教，呢個佛就教你哋啦。咁然之後就要交俾你哋啦。所以你點解用咩方法呢？就引導你哋，你哋就唔好執着晒嗰啲文字上，你永遠都入唔到嗰個奇智慧門噶咯。而家我就要教你點樣入個智慧門呢？所以用三昧嚟教你咯，用個神通三昧嚟教你咯。所以諸佛已經入咗三昧咯，佢出咗嚟啦嘛，出咗嚟咪
用呢個三昧嚟教你咯。呢個就入咗三昧嘅教法噶啦。如來方便知見波羅蜜皆已具足。嗱，佢就喺呢個空間啊，空間嘅如來啊，如來你知道係空間噶嘛？用個空間就入咗三昧個空間入邊咯。咁佢咪知道咩叫方便咯？佢睇見晒啊嘛，睇見就係知道，因為佢已經到彼岸咗咯。佢到咗個大船上咗岸咯。點解唔知啊？知咯，一切都知晒啦。入咗三昧，知晒啲嘢咧，就要教你嘅三昧，教你點入三昧噶啦。波羅蜜就到咗彼岸啦，皆已具足啊！咁呢個波羅蜜就唔同你哋往昔嗰個乜嘢波羅蜜嘅，呢個係到彼岸嘅個波羅蜜，冇人能夠到嘅，因為諸佛啊進行諸佛無量度法啊嘛，所以就要講個境界出嚟啦。如果唔講個境界出嚟呢，嗰個骨髓入邊呢，個舍利弗個骨髓入邊呢，咁啊你個如來知見點睇到啊？你哋又唔知又唔見咯。如果我講到個骨髓，我知道咯，我咪講俾你聽咯。因為我皆已到彼岸啊嘛，所以就如來個空間嗰度呢，就俾你知道，俾你見到啦。咁呢件事個呢，就廣大深遠啊！佛佢已經到咗個彼岸，就到咗佛嘅境界噶咯，幾廣大深遠啊！咁佢有廣大嘅深遠咯，無量無礙，佢已經喺個法嗰度，已經冇障礙噶啦，冇障礙咯，佢咪有呢個力量咯，無所謂嘅力量啦。又禪定咯，禪定一個法入邊噶啦，你就跟住咁樣做啦，你就解脫咗咯。解脫咩啊？解脫呢個三昧啊！因為你知道三昧入邊係乜嘢喎，咁你解唔解脫呢？喺三昧入邊去解脫嘅，你入咗三昧呢，層層次次解脫啦。如果你唔知道三昧係乜嘢呢，你點解脫啊？你解脫咩啊？解脫唔到喎，你入三昧就解脫到啦。咁你要入三昧點入啊？咪喺個禪定嗰度咯，禪定嗰度入咯。即使個法啊，呢個法就係禪定個法，響呢個進行諸佛無量度法嗰度入，咁樣呢，你就能夠解脫嘅三昧啦。入到個三昧，深入無際喎。你入到幾深啊？入到三昧咁深咯，深入無際。你一入咗三昧，層層次次一住入一住入咯，個智慧門嚟嘅。呢個智慧門好多噶，哇！今日又有，聽日又有，日日都入個智慧門，深入無際咯。成就咩啊？成就一切未曾有法嘅，個個都冇嘅，淨係諸佛淨有嘅啫。諸佛淨可以成就呢個未曾有法嘅，你哋個個都未得到，諸佛得到啦。哇！未曾有嘅喎，嗰度又係未曾有嘅喎，呢處又係入到三昧未曾有嘅喎，層層次次啦，嗰個好似層層次次咁多嘅喎，就係呢個未曾有法咯。邊個得到啊？就係個諸佛咯，佢成就咗嘛，喺個空間嗰度知道啦，如來知見啦，廣大深遠。你得到呢個呢，就係佛嘅功德咯，一直直入，日日係咁樣承受，深入無際啊！你就唔會無量無礙噶啦。你入到呢個智慧門呢，最高嘅境界就係三昧嘅智慧啦，深入無際啦。咁你就可以成就一切未曾有法啊！就係個骨髓啦。
舍利嘅骨髓啦。如來能夠種種分別啦。嗱，佢個空間已經睇到晒一切嘛，咁係咪能夠分別咯？你點樣噶？我都知道，我都識得分別啦。乜嘢係乜嘢啊？乜嘢叫波羅蜜？乜嘢叫到彼岸啊？乜嘢叫意趣難解啊？我都能夠分別俾你聽啦。就喺個空間嗰度，已經三昧嗰度入咗啦，就能夠種種嘅分別呢，巧說諸法。哎呀，幾巧妙啊！講俾你聽啦，呢個法未曾有法就係呢個啦。巧說諸法就未曾有法嗰個藏入邊啊，深入經藏嗰個如來藏入邊啊，咁樣就幾能夠巧說。未曾有法佢又講俾你聽，未曾有法又講俾你聽，就巧說諸法啦。言辭柔軟，你睇講到幾好，幾好幾深，越可眾心。哇！你聽見咧，你個心境都唔一樣噶，因為呢個係個骨髓嚟噶嘛。又講一句骨髓啦，就舍利弗。呢個就骨髓啊，係個仔嚟噶啦，骨髓入邊噶啦。取呢個咩啊？取呢個重要嘅說話，就係叫做取要言之，取嗰個最重要嘅說話嚟講俾你聽啦。無量無邊未曾有法就係啦，講到無量無邊際嘅，都係呢個未曾有法啊。佛悉成就，佛已經有晒咯，已經成就咗咯，呢個諸佛已經成就晒噶啦，冇止境嘅，冇止境嘅，冇得停止，成就咗無量無邊啊，冇得停止個未曾有法。佛悉成就，佢已經有晒啦，悉成就即是已經有晒啦。止就係舍利嘅骨髓，不需復說。我仲唔需要講咁多俾你聽嘅。你要入三昧，你自自然然呢，你入到呢個三昧呢，你就會成就啦。好似學佛咁樣，佛就會教你啦，你就會成就晒呢啲噶啦，都唔使講，止就不需要講啦，唔使講俾你聽嘅。你要成就呢，你就要深入個三昧入邊呢，層層次次呢，入個智慧門呢，咁就得噶啦，不需復說。我唔使同你講到咁多嘢嘅。喺呢度你自己去入，自己去成就，你成佛呢，就已經成就咗啦，得到呢個啦，不需復說。我唔可以同你講咁多啦，因為太多啦，我點同你講得完？所以我就只不需復說啦，我唔可以同你講咁多嘢啦。到呢度你就要自己思考啦，你自己入三昧啦。所以這可點解呢？佛所成就第一稀有難解之法，因為佛都已經成就第一層嘅難解稀有難解之法，我點樣同你講得晒啊？所以不需復說咯。所以你要自己去成就啦。你成就咗佛嗰陣時咧，成佛嗰陣時咧，就有呢個第一稀有難解之法。但係而家難解啫喎，我仲喺度解緊俾你喎。我解緊咩啊？解緊個三昧啊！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嘛，講個骨髓俾你聽嘛，讚呢個諸佛成就咗咩啊？呢個諸佛已經有咗資料，有咗材料咯喎，所以你企喺呢度呢，為佛與佛，已經諸佛世尊兩個都喺度傾緊偈咯喎，咪講佢兩個嘅嘢咯。為佛與佛就係講佢兩尊佛嘅嘢啦，而家就係講兩尊佛嘅嘢啦。佢成就咗就可以講啦，佢唔成就點講啊？乃能夠盡啊！佢兩個正能夠知道嗰個究竟夠盡啊！
諸法實相。嗱，佢兩個正明白乜嘢叫做實相啊，已經出現咗咯。佢都同你講咯，呢個要入實嘛，實相就出現咗啦，就唔係着文字，你用個文字嚟解俾人聽噶啦，你要入實噶啦。哦，乃能夠盡諸法實相，你就要入實啦。你聽到嘅呢，你明白嘅呢，你就要入實啦。入實呢，咁現下點樣入實啦？啊，講俾你聽啦。如是諸法，所謂諸法如是相啦，有相啦，實相噶啦，呢個實相義嚟噶啦。如是性，如是體，如是力，如是作。嗱，你有相啦，咪有性咯，你咪知咯。啊，生起呢個咯，你有體啦。我哋而家實體咯，有呢個實體咪有力咯。你有力，你咪去行咯，行就叫做作啦。你作到嚟呢，佛種從緣起嘛，你作到嚟就有因緣咯出現啦。有因緣出現咗呢，就有果報啦，就係咁樣啦。呢個咪實相咯。唔係得個口講嘅喎，你有實相去做，體力去做作下，咁你就有呢個因緣咗啦。咁你個果報現實啦，現前嘅如是本末究竟啊，就係呢個實相。諸佛嘅功德力就係要你哋親力親為，親力去行，唔係淨係讀嗰部經，讀就係咁樣知啫嘛。讀係知，你就要用入咗個實啊，你就實力去做，即是用呢個體力實力去親力親為去做呢件事，咁去行上個菩薩道咁樣，咁你就有呢個實相啦。實相已經出現噶啦，呢度講出現實相噶啦。世雄不可量，諸天及世人，一切眾生類，無能知佛者。問你哋企喺呢度嗰個天人世人一切眾生，你能夠知道嗎？唔能夠，冇一個能夠知道邊個係佛。無能知佛者嘛，邊個知？佛力無所謂。嗱，邊個能夠知道呢個叫做佛力嘅無所謂呢？解脫諸三昧啦，而家同你解脫咗咯。佛用佛嘅力量呢，呢個無畏力就能夠前邊講咗嘛。嗱，咁啊咩叫解脫諸三昧？就係解脫呢個三昧啦。及佛諸如法都講埋俾你聽啦。頭先我講咗啦嘛，佛嘅諸如法就係呢個法門啊嘛，就係呢個如法咯。你就得到呢個未曾有法，就係呢個無能測量者。又能邊個能夠測量到出嚟呢？就係只有一個啦。諸佛為佛與佛，乃能究盡諸法實相。你呢度呢，你就能夠測到出嚟啦。你有佛嘅智慧，其智慧門難解難入，嗰個值得，就解俾你聽。層層次次呢，如果佢唔解俾你聽呢，你唔入三昧啊，你真係唔得解脫啦，解脫唔到呢個乜嘢叫做三昧啦，乜嘢叫做諸如法啦，冇一個能測量到嘅，就係呢一個究竟法，究竟嘛，本末啊嘛。如是本末究竟就係講晒呢度啊，取要言之啊嘛，要呢個重點啊，呢個就係最重要嘅重點，就係個舍離個骨髓入邊啊，就最緊要呢個方便品呢一度啦。你要明白呢一度正可以啊。本從無數佛具足行諸道，甚深微妙法，難見難可料。嗱，你就要從呢個邊度嚟啊？你要從呢個本體啊，你個本啊，本末啦。呢個本末啊，嗱，呢個頭先如是本啊嘛，如是本末究竟就要從呢個本末
呢度講起啦，佢親近無數啊，進行諸佛無量道法，就係講呢個本門最重要就係方便品。呢度你要知啦，知咩呢？知佛嘅功德咯。嗱，呢啲就係功德力啦。從無數佛，佢講到進行諸佛無量道法，就係無數佛噶啦，嗰度就係無數佛噶啦。要具足行諸道，你行晒呢個進行諸佛無量道法，淨係具足嘛？你要行到呢度冇，就係呢個道法啊！甚深微妙法，哇！呢個微妙冇啊！入咗三昧嘅微妙法喎，幾深啊？幾深入啊！呢個深入就係咩咁深入啊？深入無際嗰個深入啊！就係呢個法啦，微妙法就係咁啦，難見難可了。你邊個見啊？唯佛與佛正能見啦，究盡諸法實相就係呢個啦，難見難可了。你唔見呢，你永遠都唔了解嘅，都唔可以了嘅，不可以了嘅，就係咁樣啦。難見難可了。冇佛同你講呢，你真係難見難可了，你都唔入三昧，你點知啊？於無量億劫嗱，你行咗咁於無量億劫嗱，你行咁耐啊，響呢個無量億劫嗰度行咗咁耐，行此諸道義啦，你行咗咁耐啊，於無量億劫已經行咗咁耐啦，道場得成果嗱，你喺呢度啦。已經行晒知晒噶啦，咁樣就係你道場啦。你上到呢個佛道啦，你就要行喎。你行呢個佛道呢，你就成到啦，你就可以成到你個果啦。如是果，如是報，如是因緣，就喺呢度啦嘛。就係呢個果嘅道場啦。你要行你就有啦。我以識知見。我呢就已經知晒啦，如是大果報窿中我都知晒啦，如是大種種性相宜嗱，前邊講咗四重無量功德，佛嘅知見窿中就係種種性相個義理啦，性相義理就係佛嘅講咗俾你聽啦，種種我都講晒俾你聽啦，個性相呢個義理種種我都講晒俾你聽啦。講埋個三昧入邊俾你聽啊！我及十方佛，我同十方佛都係一樣噶，我都知呢個事幹噶啦嘛。因為唯佛與佛乃能，我企到呢個道場嘛，我得到呢個果位咯，道場得成果嘛，我得到咯。我及十方佛乃能知是事，我已經知道呢件事幹有呢個事幹啦。是法不可示，我要點同你講呢？因為佢未曾有法，未曾有法。我未曾有法點講啊？層層次次我點講啊？你除非你自己係親身去行啦，就入嗰個實境啦。你入到個實境呢，你就知啦。呢個法就會出現啦。但係而家講唔到啦。是法不可示，我就唔能夠示俾你知啊。言辭相寂滅呢個言辭相寂滅係乜嘢嚟㗎？不須復說，只舍利弗，不須復說，就係咁講啦。佢又未曾有法嘛，未曾有佢又有，聽日未曾有佢又有，未曾有佢又有，點樣講得盡啊？講唔盡噶喎，所以言辭相寂滅啦。你要睇到嗰個相，你正知道嘅，你自己去知嘅，所以呢個法就不可示。言辭點樣講得到啊？言辭講呢個相就係寂滅法咯，我點講俾你聽噶？你自己行你就知啦。唯佛與佛乃能究盡啦，究盡諸法實相，咁樣你去行呢，咁你就知啦。而家言辭就唔能夠講啦，佛識成就，只不須復說，就係呢個嗰個骨髓入邊，我都唔需要講俾你聽啦。言辭相寂滅，諸餘眾生類嗱，其餘呢啲嘅呢。未成佛嘅呢，唔係諸佛嘅呢，無有能得解。你解到冇？因為
世尊從三昧安詳而起啊！邊個入呢個三昧呢？就係世尊入啦。佢能夠入到解到呢，只係佛啫，只係世尊嘅咧。你哋嘅眾生類無有能得解，你哋唔能夠解嘅。邊個可以解呢？除諸菩薩眾，只有一位就可以啦。佢要成佛嗰位菩薩，信力堅固者啊，嗰一位就得，嗰一位淨可以解。你要企喺呢一度啦，你要做邊個？你企喺諸如眾生類嗰度呢，就唔解得到啦。你要企喺信力堅固嘅菩薩嗰度呢，哦，就唔同咯，你就能夠解到啦。因為菩薩淨可以解嘛，佢個信力堅固啊嘛，哦，所以佢就得啦。諸法聲聞眾曾供養諸佛，嗱，諸佛呢就前邊嗰位啦。佢因為佢成日聽到晒啲嘢嘛，佢就成日都親近佛嘛，供養諸佛係點樣供養？日日聽佢個法，日日親近佢，咪叫做供養咯，咪叫做叫你啲人就係咁樣，日日親近佛，日日就係供養個法，用個法嚟供養佛，咁你咪能得解咯。哦，呢個信力堅固嘅菩薩，日日都係咁做嘅喎，佢信力堅固啊嘛，夠力啊嘛，所以一切流已盡。哦，佢話一切流已盡係咩啊？斷疑啊，生信，哦，住喺最高個境界啦。咁佢要除咗嗰啲咩啊？斷晒嗰啲枝末啊，窿中都冇晒啦，淨係信，淨係信，用個信力堅固者啊！信咩啊？信佛嘅諸佛嘅三昧力啊！佛聲聞眾曾供養諸佛，一切流已盡，住是最後身。如是諸人等其力所不堪，假使滿世間皆如舍利弗，盡思共度量，不能測佛智。邊個測到啊？假使滿十方皆如須菩提，及如諸弟子亦滿十方剎，盡思共度量，亦復不能知。辟支佛利智無漏最後身，亦滿十方界，其物如竹林，斯等共一心，於益無量劫，欲思佛實智，無能知少分。身法以菩薩供養無數佛，了達諸疑趣，又能善說法，籌如稻竹圍，充滿十方剎，一心以妙智，於恒河沙劫，盡思共度量，不能知佛智。不退諸菩薩，無數恒河沙，一心共思求，亦復不能知。又告舍利弗，啊，就係而家講呢，講俾你聽嗱，我比喻一個比喻聽啦。你哋個個都係掛名，掛咩名啊？掛我係一乘菩薩，啊，我又係一乘菩薩，我又係菩薩，只係一個名咋，叫做菩薩個名咋。有名就無實，係假嘅就虛嘅。你成個咩菩薩啊？你係權菩薩嚟噶。我哋大家都係權菩薩嚟嘅，因為你哋唔肯入實啦，所以你哋掛名就係虛嘅。掛名叫做一乘菩薩，掛名啫嘛，咪虛妄嘅，得個名啫喎。你有冇做到實嘅呢？
你哋冇人去能夠去做啊嘛，又冇能去入三會啊嘛，又冇能行呢個菩薩信力堅固者呢個菩薩嘛，勇猛精進嘛，到彼岸嘛，好似百萬菩薩咁樣嘛，你哋勇猛精進就係叫做實嘅啦。佛成日叫你企埋一邊嘛，企埋實嗰邊，你唔好淨係掛名，個個都係我係菩薩，你係菩薩，我菩薩，我係一成菩薩。你掛名啫，有名無實，有乜鬼行啊？冇用咯，就係叫做有名無實，掛名叫做一成菩薩，一成菩薩，做啲乜嘢出嚟啊？冇喎，我哋要入實。入實就係要去作，就係作到出嚟呢，就係佛嘅功德力啦。咁你哋唔生到功德力呢，你就邊要生起個智慧啊、智慧門啊？呢個智慧門點樣入啊？如果你實去作嘅，日日喺個經藏嗰度親近佛、親近佛，進行諸佛無量道法，一日係咁樣去親近佛，響個部經嗰度親近，知道啲資料，乜嘢叫三昧啦？哇，知道晒啦，響個經文度知道咁多啦，咁你就係叫做力嘛，呢個功德咪生起嚟咯。你生起呢個功德嚟啦，自自然然，你要乜嘢啊？仲要信力堅固者啊！而家佛同你講，你要信力堅固者，你信到十足就係叫信力堅固者啦。咁樣呢就叫做作啦，就實作啦。咁樣咪叫做企埋實嗰一邊咯，唔係掛名噶咯。我哋做咩做掛名？我哋勤力啲就得噶啦。咁樣不過我哋世人就要食飯照樣。食飯穿衣照樣做你嘅工作，照樣去做。不過你攞多啲空間啊！空間就如來個空間嗰個無師自然智個空間，攞啲空間嘅時間呢嚟親近佛，嚟供養啊！咁樣叫做供養佛啦。你揸住部經，得閒思維就係叫做念佛啦。唔係叫你成日念佛。我又念佛，佛又念我，係乜嘢呢？即是你思維行施助我，都思維下佛法，思維下佛法。我哋應該咁樣做，正叫做信力堅固嘅菩薩。呢啲就叫做信力堅固者啦。咁你就得一句就得一句啦，得兩句就兩句啦，得三句就三句，呢個就叫做接到佛嘅功德力。功德力就喺個部經嗰度得嚟嘅。咁樣呢，你就要企埋實嗰度，實實在在要真真正正去咁樣噶啦，就叫做性相體力作，你就要行咯。有佛法人哋叫到呢，你就要用呢個因緣啊。你有因緣你唔行，你邊度睇見啊？佛要示現啊，開方便門，示真實相，你都學唔睇到咯，示唔到俾你咯。就係咁樣，要咁樣個勤力，大家都要一樣嘅，咪叫做信力堅固者咯。呢個就係呢個菩薩，唔好淨係有名無實。所以乜嘢叫做盡思共度量，都不能測佛子。你哋都冇去度啊，就算你係咁樣讀下，你就着咗個文字嗰度啦。隨諸着啊，咁你就入三昧啦。除咗個文字嗰個着個文字嗰度去啦，你就唔好着文字啦，你就要入三昧力個其智慧門。難解難入就喺呢一度啦，難解難入我都要入啊！我要用咩啊？度完度嚟度唔到，我都要慢慢去度到入到個三昧解脫為止。咁你解脫為止呢，嗰個意趣難解難知呢，我都要知啊！所以就係
意趣難解難知，我都要知啦。所以就要得呢個咩啊？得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咁你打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咁樣上呢，種種嘅枝末嗰度上咯，你勤力咪得咯。你唔好退心就得噶啦。擺法華經第一啊，唔好如無牛愛美啊！心着於五欲啊，如無牛愛美啊，千祈唔好啊！以貪愛自蔽，盲名無所見啊，不求大勢佛啊！你就要唔好深入及要斷呢個斷苦法，深入諸邪見啊！就係你哋要着喺嗰度啦，唔好以又告舍利弗，無漏不思議甚深微妙法，我今已具得，為我之事相。我知道啦，十方佛亦然，將來呢啲十方佛都係同我一樣噶。嗱，呢個舍利子你知啊？而家呢個咩叫舍利弗啊？呢個係舍利子嚟嘅骨髓嚟嘅，你哋就要當知啦。舍利弗你要當知啊！知道呢個乜嘢叫做舍利子嚟噶啦？原來呢個舍利子係骨髓嚟嘅，你當知呢個。諸佛語無異，冇講呢個通入呢個法嗰度，甚深微妙法，你已經通咗入去啦，我已經得到啦。咁樣諸佛講嘅嘢冇講假話噶，無異啊！於佛所說法啦，佛講嘅法門俾你聽啦，個方法俾你聽，個方法啦。而家我講咗個方法俾你聽，當生大信力，世尊法久後。嗱，呢個世尊個法已經得到咁耐嚟啦要當說真實嚟，要講俾你聽啦，講晒俾你聽咯。故諸聲聞眾緣菩薩緣覺等啊，我都要講，令到你哋離開呢個，唔好綁住你唔好俾嗰個綁住個馬騮仔咁綁住你哋而家你解得通嘅咧，你就唔使綁住你隻馬騮仔啦，你就自由自在啦，第得涅槃樂，你會安樂啲噶啦呢個涅槃，以佛意方便力，是以三成就。佛就要用呢個方便咯，方便就係三成啦。咁而家你哋呢，虛妄法嘛，咁你哋都係得個口講啫，真見佛嗰陣時淨係你借用個空理啦，暫時借用下個我哋兩袖清風嘛，冇嘢嘛。第日翻去見佛，你帶咩翻去咪又係空空而也。你帶你啲財物冇得好帶就空空而也。帶咩？帶啲功德咯。所以而家我教緊你都係示三乘法嚟教你哋嘅啫。你眾生就處處着咗話，哎呀，我得啦，以為嗰啲教就得啦，唔係嗰啲唔得噶，係嘛？以為你話得到咯，唔係未得。眾生處處着，你着咗就唔得啦。叫你離諸着嘛，離開呢個諸着嘛，引之令得出，只係用個三乘教嚟引你哋啫嘛，引你哋出嚟嘛，個方便力，引你哋能夠知道乜嘢叫做真實，乜嘢叫做虛嘅。而家我哋就企喺虛嗰邊呢，咁樣你就唔知呢虛嗰邊。而家我哋知道啦，我哋咪實人咯，實境咯。咁咪法師講方便人嘛，就有方便人喺度啦，出現啦。咁你就自然只係方便咗，但係我哋要入實喎。入實就唔係虛假嘅咯，唔係得個口講嘅咯。以是大眾中有諸聲聞流盡阿羅漢、阿惹憍陳如等1200人及發聲聞辟支佛心四眾。
你個心啊，呢度有點解有個心字呢？佛及法聲聞辟支佛心四眾嗱，咁你嘅心就要知道啦。啊，各作是念，你嘅心啊就喺度思維嘅咯喎。啊，個思想就喺度嘅喎。今者世尊何故殷勤稱歎佛智呢？咦，點解佢今日話讚佛個智慧呢？點解要讚呢？佢讚咪就教緊你咯，喺個稱歎就讚緊講緊呢個諸佛嘅事幹，根本咪講俾你哋聽嘅咯。